跟住而家又係，唉，世界當居，行樓梯啊，唔係爬樓梯，落樓梯，頂住28斤行李，哦。走啦 ！Hello， 大家早晨。咁我咧就準備退房啦。今日嘅 outfit，然後我好悲傷地發現，因為咁多日嚟，其實主要係返咗倫敦之後咧，呢個清朝公寓嘅嗰個水壓實在太細啦。跟住就好難洗頭，然後我發現我後面嘅呢啲頭髮就幼到好似斯內普咁，俾大家睇下，好難過。我係一個好鍾意保持頭髮乾淨嘅人，我嘅髮質唔一定要好好，但係我好憎我啲頭髮又流淋或者好棘，但係而家兩樣都齊晒。唉，真係唔返廣州唔得。倫敦嘅呢個水土唔養人，唔養人。片住宅區咧，即係呢啲紅色嘅呢啲維多利亞時期嘅建築咧，就係我住嘅呢個可以叫小區嘛。跟住我住嘅嗰棟樓咧，就係呢度入邊 Hyde Park Mansions 喺呢度行入去。然之後咧，我而家要將條鎖匙還翻俾房東。跟住阿房東就係將條鎖匙擺喺邊嘅，就係喺對面呢個銀行嗰度。好大好大嘅一個火車站。華盛頓火車喺呢度入邊，不過我唔使坐火車今日。我玩完之後，只需要喺呢一度坐伊利沙伯線或者機場快線去機場就得。不過都係行入嚟俾大家睇下。呢站好搞笑。狗係可以上火車。喺倫敦呢度咧，係好多人住喺近郊，然之後通過坐火車入嚟倫敦呢度返工嘅。跟住我發現佢而家為咗鼓勵大家低碳出行咧，喺火車站入邊呢度仲設置咗一個俾你泊單車嘅地方。大家啲單車睇起身都幾靚，咁樣擺喺度就唔會俾人偷，咁即係説明英國治安其實都仲係可以。喺單車棚嘅出邊，我見到咗一塊告示牌，教大家點樣鎖單車。首先就係兩個轆都要鎖喺欄杆上面，其次呢，單車鎖唔可以掂到地下，因為掂到地下就會好容易俾賊鑿開。跟住呢，就係要買把好鎖，然後呢，仲要定期檢查你個鎖到底有冇壞。最後就係同你個單車買保險，仲要呢，記低你個單車嗰個車架上面有一個獨一無二嘅編號，咁樣就算你部單車俾人偷咗，都可以通過個編號揾翻嚟。喺呢度放低咗我嘅行李啦。英國嘅話呢，機場啊、大火車站啊，都會有呢個儲存行李嘅地方。收費都仲算好公道。咁我
就啱啱食完 brunch 翻嚟帕廷頓火車站啦。我嘅 brunch 係去咗出邊嘅餐廳點咗一份瑪格麗特 pizza， 都幾大份嘅，可能有成9寸咁大。反正我一個人就食唔晒，我仲剩翻3片冇食。咁當其時嗰個餐廳嘅老闆就問我你要唔要打包，跟住我就話唔打啦，因為我好快就要去坐飛機。咁你 pizza 凍咗嘅話冇得加熱又唔好食，咁我就留低咗食物。但係其實我當時都有猶豫過，即係我到底要唔要打包呢個食物去送俾嗰啲喺街邊無家可歸嘅露宿嘅乞討嘅人，因為其實喺倫敦你仲係可以見到有人喺街上面乞討嘅。咁我離開咗餐館行翻嚟帕廷頓火車站嘅路上就遇到咗咁樣嘅一個人，跟住我就有啲後悔，我自己冇打包食物去俾佢，但係我又唔知道喺國外到底咁樣做好唔好，即係大家介唔介意食人哋食剩嘅嗰啲嘢咁啦。即係因為你叫我去俾真金白銀施捨嘅話，可能有啲困難，因為我自己都唔係有啲好有錢嘅人，但係有多餘嘅食物分享嘅話，我感覺應該仲係可以做得到，而且英國嘅食物確實係平，特別係倫敦伙食真係好貴。對面就係嗰個聖 Pancras 嘅火車站。好凍啊！咁樣嚟晒大波風，點解會咁大啊？聽工作人員嘅介紹，我去睇咗一個免費嘅常設展覽。個展覽講乜嘢我已經唔記得咗啦，淨係記得入邊嘅空調好凍好凍，凍到我係咁咳。牛角包同埋熱朱古力，雖然我唔肚餓，但我覺得我要食啲熱嘅同高熱量嘅嘢，唔係嘅話呢，我個肺感覺要不行啦。咁啦，我而家就食完咗我嘅晚飯，準備趕路去Paddington Station 攞翻我嘅行李，然之後坐車去機場啦。跟住頭先食嘅嗰個日式拉麵咧都幾好食嘅，但係咧佢第二個 POS 機俾我刷卡嘅時候，嗰個 POS 機竟然上面有選項問我要俾幾多小費。英國其實就唔係一個小費國家嚟嘅，即係佢哋通常就已經會將嗰啲即係服務費打晒入去佢嗰張單嗰度噶啦。通常都會你餐廳度食飯咧，佢都會你餐廳度食飯咧，佢都會打%唔知幾多嘅服務費喺入面。跟住第二個貨司機過嚟上面都因為我攞小費，咁個服務生又企喺你隔離，你點好意思咁 no tip？ 跟住之後我就揀最少嘅嗰個3% 㗎啦，跟住就即係圍到就係0.56磅。即係人民幣可能3-4蚊咁左右啦，但係就因為咁樣令我呢一餐超過咗20磅，即係呢個係我對自己嘅飲食嘅要求，即係一餐飯唔好超過20磅先。哦，點可以咁？即係有病喎！你已經本來喺個即係，而且我後嚟最後睇嗰張詳細嗰張單，佢已經打咗嗰個服務費喺入邊，我已經要俾2磅幾嘅服務費，你仲點好意思攞嗰個 POS 機上嚟，仲要問我啦？咁小費有冇搞錯？大家記住，如果你遇到咁樣嘅嗰啲 POS 機，千祈唔好咁小費，你就直接 no tip 就得啦，唔好似我面皮咁薄。好啦，入地鐵站啦，唔傾啦，拜拜。
英國一景。大家會企喺呢個列車時刻牌前面，去等自己要坐嘅嗰一班車到底有冇準時到啦，有冇延誤啦，同埋佢靠喺邊一個月台。通常係要到呢個車臨開車前10分鐘先會公佈到底你要坐嗰部車泊咗喺邊一個月台嗰度。Hi 朋友們，咁我而家咧就已經攞完我嘅行李啦。咁我就準備要從柏靈頓呢度出發，坐伊利沙伯線去機場啦。跟住去機場嘅話咧，我就要直機啊，過海關啊，嘰哩㗎啦各種嘢，就要準備回國啦。咁離開柏靈頓就係我離開倫敦市中心嘅時候啦。我覺得離開一個城市嘅市中心就係同呢個城市告別嘅時候，而唔係話你真係飛機起飛嘅時候你先同佢講拜拜。我感覺我今日用咗漫長嘅一日同倫敦講再見。總嘅嚟講係一趟冇咩遺憾嘅旅程吧。咁就傾到呢度啦，拜拜。喺倫敦玩嘅最後一日，我咳出痰嚟啦。真係唔翻屋企我就要暴斃倫敦啦！嗱，趁依家得閒教下大家點樣坐倫敦地鐵啦嚇。首先咧，你就要認準你坐嘅係咩線。咁譬如講，我而家坐嘅就係伊利沙伯線，佢係紫色嘅。跟住咧，唔同嘅線路咧，佢係分唔同嘅方向嘅嚇。西行就去 B 站台，東行嘅話咧就去 A 站台。咁咧，然之後你肯定就搞唔清你係去東定係去西㗎啦。我哋呢啲唔係本地人，點知道呢方位？咁就要睇下邊嘅呢一條路線圖。咁咧就睇下呢度到底有冇你要去嘅嗰個站。咁多英文字你梗係睇唔明啦，所以咁咧呢個時候咧你就要對谷歌地圖啦。谷歌地圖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你要坐嘅嗰條線嘅名同埋你要坐嘅嗰條線嘅終點站。咁呢兩個名咧就係最重要嘅。咁你譬如講我而家要去Terminal 4，即係第4號站樓啦，呢個航站樓呢個啦。咁我就一定要記住下，我第時嗰個列車嚟嘅時候，我就要對佢呢度嘅呢一個時刻牌，然之後咧睇下佢係唔係 Elizabeth Line 呢個名，跟住然之後佢嘅 terminal 佢嘅終點站係唔係 Terminal 5？有時候佢係 Elizabeth Line， 但佢嘅 terminal 係 Reading， 或者佢嘅 terminal 係其他。頭先啱啱走咗一步係喺 Maidenhead 呢度就係 terminal 嘅，仲有幾個喺柏靈頓呢度就係 terminal 嘅。咁你一定要醒水睇準呢幾個名，最重要就係兩個名，第一個就係你條線嘅名，第二個咧就係你要去嘅嗰個方向嘅終點站嘅名嚇。佢所以你認顏色係冇用嘅，所以佢劃分咗，佢同佢唔同嘅線標咗唔同嘅顏色，但係顏色係完全冇用嘅。跟住嗰個線嘅名都唔係好有用，其實最重要就係要記住你要去嗰個方向嘅終點站係乜嘢嘢。所以點解倫敦地鐵會咁難坐就係呢個原因。嗱，好似而家咁第4趟泊埋嚟嘅列車就係我要坐㗎啦，因為佢嘅終點站係去Terminal 4嘅。
聽日嘅呢個時候咧，我就已經喺機場啦，好開心。如果唔係我冇晒乾淨衫，同埋倫敦啲嘢咁難食嘅話，我應該會想喺度留低耐啲。唔通唔留低嘅最重要嘅原因唔係冇錢嗎？呢片都好靜下，好似小鎮咁。